你仲記得有幾多70、80後嘅童年零食啊？我最中意呢個果丹皮啊，呢個係相對會健康啲，你食唔食果丹皮啊？健康嘅糖分好多㗎。咁佢個主要成分係山楂嘛。你同我媽啲諗法一樣。係啊，咁你食水果，你自然係好食過，即係佢係水果製品咯。糖分太高啦，如果唔係佢唔甜嘅，你知唔知？係因為山楂真係好酸。但係細個我好中意食呢個喎，因為我而家都中意食。細條啊，輕鬆咁樣攞到啦。我細個好中意咁樣玩，唔知個意義喺邊度，但係會唔會擦邊啊？你咁樣嚇？注意影響喎你。係喎。你講啦。啊，花塔餅。哦，唔係花塔餅，肚翅餅。係，你唔係我係中意食佢嗰個嗱，你攞出嚟開俾你。我其實細個我係冇食過呢個嘢，我想同你講。呢個唔係杜蟲藥嚟嘅咩？唔係嗰個真係花塔餅，杜蟲藥嚟。花塔餅係上邊嗰粒，食咗之後就會屙嗰啲蟲出嚟啊嘛。啊咪咪呢？咪咪可以，咪咪到依家都仲有嘅，即係我哋都會買俾小朋友食，因為俾佢知道爹哋媽咪細個係食咩零食。唔係我佢哋都可以接受嘅依家。我講其實咪咪咧係一件出海嘅產品嚟嘅。係我16年去南非嗰個叫東倫敦嘅地方，去嗰度潛水。咁一個民宿個鬼佬咧，對住我哋一班中國人咁啊，唔知我哋中意食乜，佢話我哋今晚咧為你準備一啲中國食品，講英文係講 China food 嘅。佢係一堆嗰啲西餐裏邊咧，我哋揾到一堆係一排啊，唯一嘅 China food 就係呢樣。唔係佢係打開咗嘅定係成包？佢就係一條好似排子彈咁咧，即係佢一排咁一排嗰啲子彈先咁樣。我哋發現原來佢哋眼中嘅啲鬼佬眼中 China food 係咪咪？你仲要同佢解釋咪咪咧，其實係原產馬來西亞。甩咗啊！你睇下幾好差呢啲。我哋細個嗰陣時，佢嘅質量就已經係咁㗎啦。可能小賣部嗰啲老細都話係啊，粒一出嚟自己插翻落去㗎。係啊，一拆開一句粗口，因為咁。喂，唔係喎，我哋細個食係一個一個銅錢嗰餅咁嘅喎，佢而家直接一串嘅嗱，你睇下，佢而家直接係一串咁，佢唔係分開，以前係可以分開㗎。我買唔到原裝嘅啫，你唔好咁。我都試下啦。我食呢個甩咗㗎啦。點啊？係冇難食啊？哇！我細個麥芽糖，以前其實係用玻璃樽裝㗎嘛，即係總之就係都係塑料，但係大啱啲。你直接撩起佢，嗱你直接呢度撩起佢。對，嗱咁啊，係對。唉，喂呢個都好食㗎。哎呀，好食到啦，好上藥，都真係就童年嘅味道，係嘛？就比較順啲咯，我覺得呢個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哋就會有一支竹籤仔咁樣，跟住咧就撩，一人一嚿咁樣。好，跟住我無花果有冇食過而家？而家買唔翻啊！呢種造型，呢種唔係買唔翻細個，佢而家咧係冇咁白㗎，嗱冇咁白嘅。我哋以前細個食嗰啲咧係純白嘅，而家咧唔知係咪可能又係落少咗啲添加劑，就表達翻佢原本嘅顏色。以前係細包啊嘛，有粉㗎，係白色嗰啲食完之後成個嘴白㗎嘛。係。係牛肉乾。OK，我記得印象中咧係比較硬嘅。咁有2塊啊你。哇！就係2塊㗎，抵啊！其實細個咧，我食嗰陣時，我已經覺得佢好難食㗎啦。但係咧，你又冇其他嘢可以取代佢喎。因為佢係肉，我哋好難得食到嘅肉。咁又唔好咁樣講。真係㗎，試下係嘛？哇！佢同細個一個味道，都係唔好食。就係細個嗰個味咯。啲薄咯，喂辣㗎喎呢個，係有少少啦。哇係喎，真係辣喎。